午安，大家好，我係風水佬王陳桂龍。我身後嘅一個橋咧，正在建設中。好多時橋咧，會發生好多種結構同埋形態嘅。喺風水學嚟講咧，如果我哋個橋咧係好多用鋼筋嘅建築，例如我後邊呢一個嘅位置除咗係旁邊嘅橋邊嘅建築用鋼筋以外咧，其實你去上邊咧，亦都有好多交叉型嘅一啲嘅鋼鐵係支撐住嗰個天橋嘅。咁但係喺風水學嚟講咧，如果有嘅建築上咧有用金屬咧，仲要你去個形態咧係會有一個叫做或者 X 或者叫做交叉咁樣啦。咁呢種嘅橋咧，或者呢種建築形態嘅物象啦，就會造成我哋嘅風水上邊嘅形煞嘅影響。咁當然講緊形煞就係一個負面嘅影響啦。咁如果話咧，我哋自己個陽居，我哋自己居所嘅附近有呢種形態嘅話咧，就會好似形成我哋嘅宅內人一種血光之煞嘅。咁所以話咧，就大家要避免之。如果我哋話居得太近嘅話咧，我哋呢部分咧就需要關注同埋要做一個風水上面嘅化解嘅。多謝大家觀看我嘅影片。